今次同大家分享風濕骨痛嘅良方，大家睇下認識嗰係乜嘢嘛？入過山嘅人呢都見過，喺農村呢亦都大把。佢個果子呢對於人體有相當理想嘅幫助。大家見到呢都要摘幾粒嚟食，有啲鮮味。佢個功能呢就去風除濕、滋筋活絡、消腫活血，對到風濕骨痛呢功不可少㗎。而且呢全身都係寶，有你想不到嘅好處。下邊呢介紹一方俾大家分享，就用佢個果20克甘草白藥威靈仙就各12克，就煲豬腳嚟食，對呢手腳麻、風濕骨痛啊，就有好好嘅幫助。而且嗰啲嘢呢仲可以防賊㗎。大家記得關注點讚哈。